海都可以真係攞命啊！咁係咪要揾個地方？哎呀，熱海，我真係想死啊！雖然見到個海好啲，但係都係想死啊！頭先我見過停咗好多 RV 喺度，呢度係廁所，我見呢度停好多 RV 喎，我唔介意收錢喎，幾部 RV 喺度喎，哇！咁直咁樣曬太陽法，西人嚟嘅，唔使問，剝晒衫呢個呢啲 RV 嚟就喺度㗎。我呢度可以過夜，呢度可以過夜，我喺度過夜喎。點解嘅？係咪啊？點解啊？我睇下咩環境，啲車嚟晒喺度喎。啲車嚟晒喺度喎。點解嘅？1、2、3、4。點解呢度啲車得嘅？我唔係過夜，佢哋喺度玩落水。佢哋落水嗰啲車，有幾部 RV 喺度嘅。哎呀，好啦，附近睇下咩買。太陽邊度嚟啊？開個鼻音嘅，嗰啲車好熱㗎。孖寶仔啊，我想。我想孖寶仔啊！